歡迎各位聽眾同埋各位觀眾又嚟到我哋呢個香港農業 podcast 嘅節目啦。上個禮拜出咗街之後，反應算係點啊？都叫有啲反應啦。可唔可以透露有幾個人聽㗎？嚇，唔講啦，講呢啲冇癮啊。但係都有啲朋友都有啲 feedback 啊咁樣，同埋即係我發覺呢，原來我講嘢喺個冇稿嘅情況之下都幾甩咳嘅，咁所以呢，今日就唔講咁多嗱，即係有時唔同嘅，即係傾偈呢，你會發覺好似冇乜嘢，但係原來你聽翻呢，都真係有啲唔係好流暢嘅。不過呢，今日呢個 topic 呢，即係大家見到成台都係嘢呢，咁肯定我都係即係比較少講，即係比較少講到嘢嘅，因為我自己就好唔係好做加工品，咁所以呢，咁今日呢，就阿 Elise 就係啦，咁你做咩今日帶咁多嘢嚟呢？嚇？係，咁其實我哋諗今日即係今個禮拜啦，出咩片嘅時候呢，都諗咗哇，其實而家好應節啦，就嚟過年。咁樣上次其實我哋預告係講年花嘅，但係另一樣嘢呢，應該大家再急啲就係過年啦，大家可能會辦下年貨啊咁樣。咁通常呢，即係呢幾年大家都可以幫襯到好多用本地香港蘿蔔做嘅蘿蔔糕啊、芋頭糕啊。咁如果要訂糕呢，其實好似即係呢幾日大家都差唔多截止㗎啦，即係啲。我諗你出街嗰一日，你要即係你聽完就好訂啦。係啊，就係提大家訂嘅。咁所以就揀咗加工品嚟做今日個主題啦，咁樣。咁其實農產加工品就同恒仔講嘅就唔係個個農夫都會諗嘅一樣嘢，亦都係即係好多銷售嘅途徑嚟講呢，其實佢嘅流通又幾闊㗎喎。咁就可能我自己作為一個消費者啦，同埋叫做係都有興趣睇下唔同嘅農業嘅一個運作嘅模式嘅時候呢。咁有兩個問題可以預告下，我哋主要其實都係傾緊呢個重點嘅，即係當我哋傾得好遠嘅時候，其實都圍繞翻。咁第一個就係、其實香港點解會有呢啲類型嘅加工品？係基於咧我仲未攞蘿蔔糕啦等等咧，所以係冇最應節嗰啲嘅。咁就我自己喺屋企攞咗啲乾貨嚟啦，咁樣。咁你又見到哇啊呢邊有啲嘢飲啊茶啊，跟住呢邊有啲護膚品啊等等嘅。其實係都好似好多元化咁喎，咁但係其實有啲嘢咧香港係冇嘅。咁另一個問題就係咧，而家香港其實有啲大嘅計劃。頭先我哋講，香港蘿蔔喎，有整蘿蔔糕喎，好多地方都賣到喎。咁呢啲大嘅計劃或者一啲品牌，我哋叫大計啦。咁、我哋其實有啲咩觀察咧，或者嚟緊未來係可以有啲咩嘅方式去做一啲新嘅嘗試啊咁樣。咁我哋就逐啲講下啦。係啊，你全部都係你帶嚟，係咪你？我諗下係咪要介紹下啲？你首先你帶咗啲咩嚟嗱？我就當然知道你帶咗啲咩嚟啦。係，就係有啲你唔會做嘅乾咗嘅花。係啊，根本冇種過，唔識種，係咯。頭先其實都講翻轉頭，可能由個人開始做，即係我自己就比較多，其實係一個消費者角色咁樣。咁平時喺屋企啊，花就可能好輕鬆咁樣沖咩嘢飲，食用花係玫瑰花嚟嘅咁樣。咁又即係其實好多農場都種到唔少花嘅，但係會將啲花係種類夠多啦，甚至乎係有一個品牌咁樣去賣。即係我想揾食用花喎，就會揾邊個買啊咁樣。咁又唔係話好多個即係品牌做到出嚟咯。咁我自己比較常幫襯有爹哋叔，佢哋就有種我成日幫襯就可能係呢個係嗰個叫咩咧？菊嗰個萬壽菊啦，同埋玫瑰啊咁樣。尤其係玫瑰嗰啲就超級靚嘅，我會用佢嘅番梘同埋沖玫瑰花茶啦咁樣。咁平時即係你是但揾熱水沖，或者我沖個奶茶，再加幾塊玫瑰，咁就已經好 classy 啦咁樣。係啊，咁啊，即係啲乾製類嘅茶飲啦咁樣。
仲有呢個呢度好多諸君農場嘅嘢，即係唔係收咗因為去啱去完龍墟。係啦，啱啱去完龍墟咁就佢喺隔離檔咁樣，因為生意麻麻地，所以我自己啦咁樣就去咗即係揾龍友交流咁樣，咁就見到佢有好多產品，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去留意到佢哋咁多呢啲即係加工嘅產品，有咖啡嘅果皮茶啦，咁有做咖啡啦。佢有咖啡樹嘅。係啊，但係做到呢啲咁容易幫襯買嘅包裝咁樣，即係一個掛耳咁樣，係好適合做手信嘅。係，我通常就會帶呢啲手信係去俾台灣嘅朋友咁樣，就同人哋講啊，香港都有。咁仲有啲其實都幾有趣嘅，譬如月桃葉呢啲茶咧，喺香港係好少人用㗎。咁我就問點解，即係佢哋會識得用月桃葉同埋叫月桃啦咁樣，喺香港通常係叫佢野生薑咁樣，咁就係我唔係好識喎。未聽過呢隻嘢係咪？好少聽喺台灣係一個好常用嘅民族植物嚟嘅，客家人會攞嚟包粽啊，咁原住民咧就會攞佢種子嚟做調味啊，用個葉嚟包一啲唔同嘅食物去做烹調啊咁樣。咁原來諸君農場嘅農友咧，佢係有一次去石門島嘅時候，見到佢哋有好多月桃嘅產品賣，跟住有一個花好靚，係好似貝殼咁樣，白白地、粉粉地、黃黃地色嘅咁樣。咁佢就即係喺香港都種下啦咁樣。咁嘢飲啦，比較大嘅機構就做咗啲仲有個價錢牌嘅，即係嘉道理農場啦，有做。我想有興趣睇個價錢牌多啲喎。喺邊啊？價錢牌咧？好似係幾十蚊㗎咋，我唔記得咗。見唔到個牌。原來唔係。係。咁同埋觀鳥會有同如果香港去合作整咗呢個用佢哋嘅魚塘嘅蜂蜜去做嘅嘢飲咁樣。咁我就喺度晒冷啦。仲有呢個好重要嘅。係我哋好朋友啊！我有咩講啊？我又唔係我整。有冇食過？有成日，即係之前阿跳姐都送咗好多俾我。佢做呢啲加工都好犀利嘅。薑糖。係，即係尤其以個體農戶嚟講，佢加工係做得非常犀利。係啊。係啊，你其他嗰啲有啲可能你都要同啲大嘅單位合作，或者佢本身係要啲單位都要有翻咁上下大，但係跳姐就真係佢自己可以搞啲掂好多嘢。即係呢個晒冷咁樣啦，其實你都見有個簡單嘅分類㗎嘛。咁食得同唔食得？係啦，食得同埋唔食得啦，最簡單咁樣。咁唔食得嗰啲我哋唔講住先，即係講食得咧。如果以消費者嚟講，其實就諗嘢飲嘅嘢食嘅。咁頭先講蘿蔔糕嗰種係即係已經整好俾我，就係可以當一餐飯咁樣嘅。咁呢啲係消費者角度比較多啦。咁但係如果由一個製作嘅角度嚟睇咧，其實咧有一個加工嗰個程度去之分嘅。頭先我哋咪後都講咗，其實有啲嘢我覺得係加工，但係恒仔你覺得好似唔似真係加工。係啦。你係想講譬如話，即係一個圓形嘅農作物。係啦。即係我哋頭先嘅討論就係究竟咩叫做加工咧？即係好似幾年前都有啲文章有講過，如果一個農友將種咗出嚟啲菜曬成做菜乾，咁呢個果跟住再 pack 做菜乾去賣，有啲似啲食用花啦。即係譬如呢個苦瓜茶咁樣，其實佢雖然叫茶，佢冇茶葉嘅，佢只係乾咗嘅苦瓜啫咁樣。嚇！呢個係咪都係果皮茶？但係咪使唔使炒㗎？可能都要炒係嘛？唔知啊，唔知。呢個應該我估應該唔使嘅咁樣。但係你嗱，譬如呢啲就應該乾咗佢啦。係啦，最簡單我哋諗就係乾燥咗嘅狀態咁樣。咁其實即係法例上有佢自己個食物加工嘅條例去規管啦，有啲特定嘅場所。咁但係頭先講一啲你諗菜乾啦，佢只係乾咗嘅菜啫喎，佢算唔算一個加工品咧？蘿蔔嘅菜脯啦咁樣，咁呢啲係一方面好傳統嘅農夫都會做嘅加工品，係啦。咁即係當然我哋會覺得呢啲花茶咁可能玫瑰花好 fancy 喎，唔係傳統農夫會種嘅花。咁但係譬如菊花、韓菊呢啲曬乾咗。其實一路都有呢啲咁嘅中藥係。都唔係唔做嘅，係可能做咗我哋唔知，佢冇攞出嚟賣。係啊，
咁啊，呢個係我哋覺得一定係植物個層面係有啲變化嘅，佢水分蒸發咗咁樣。咁佢係方便咗保存嘅。咁但係喺嗰個操作上咧，就好似好少功夫嘅啫喎，或者甚至係唔當真係做一個食物處理嘅咁樣。咁仲有一啲係我覺得都係算加工，但係咧，恒仔你又話唔係嘅喎，我唔知講應該叫米係。係啦，我哋講呢個收米嘅時候，咁咧應該係一粒粒稻啦，咁樣稻米。谷啦或者係谷啦咁樣，食谷種嗰個谷種。谷啦。就係有埋嗰個叫咩？殼。有個殼啦，係。有個殼咁樣，咁但係我哋真係食嘅時候，你要經過咗好多嘅工序。剪米啦、蒸米啦，主要係啦，即係你將個殼打走咗個殼，跟住你仲有層嗰啲糠喺度噶嘛。你可唔可以簡單講下由收割咗之後？喂，一來應該而家咧就我應該 key 咗啲片上嘅過程俾你睇，但係另外就係即係我哋都要經過磨米啦。我哋所謂磨米，簡單啲講就唔好講到咁複雜。磨米咁磨即係除咗你要將本身嗰個殼係要即係甩咗個殼之外咧，咁你跟住其實你再裏邊仲有2層噶嘛。咁我哋就要攞到即係你見到譬如話你打咗個殼咧，其實仲有一層糠，即係再磨佢磨到我哋呢個過程就叫蒸米啦。咁然之後，如果你要有時做日本酒咧，即係嗰啲清酒咧，佢又甚至係啦，佢嗰個精米步合有講到幾多個 percent 咁樣。其實佢講緊係可能攞緊個米嗰個最核心嗰個，佢哋會叫深白嗰個部分嘅幾多個，即係咁有啲可能做到好多嘅，有啲就即係冇咁多。其實就講緊佢有幾純啊咁樣。咁但係咧，你頭先話呢個，即係我哋香港譬如話因為我哋係新入去種，咁我哋新入去種咧，喺我哋嘅角度由種去到收，咁收割成個過程由收米去到剪米，再去到蒸米。喺我成個過程，我呢個過程咪叫收米咯。即係我係冇諗過原來有人會稱呼呢一個部分叫加工。不過諗下都係嘅，因為喺外地，如果佢個農業市場係完整一啲，佢呢一個係另外再揾個廠去做㗎嘛，即係要揾個剪米廠做㗎嘛。咁所以你可以話呢個係加工，但係我哋即係去做嘅時候，我就唔會特別諗去叫做加工咯。同埋就係加工呢2個字咧，其實都好得意嘅。加工啊嘛，即係應該係有啲嘢加咗啲工序上去。咁但係乜嘢先叫做加咗個工序咧？即係譬如話你唔賣菜賣菜乾，咁你中間應該係有個 step 係加工，就係曬乾佢。咁呢個就叫做加工啦。咁但係譬如話，如果我賣啱啱講咩？賣粟米係啦，我斬咗落嚟，再 cut，跟住可能剝2層皮，先再運出去。咁呢個剝皮算唔算係加工咧？我諗應該又唔會有人覺得呢個 step 叫加工啊嘛。我哋會當係收菜嘅一部分。係啦，咁好似或者係賣一啲瓜好大件，剁開佢，咁樣呢個叫唔叫加工咧？呢個應該即係嚴格嚟講係一個。但你又 pack 翻佢㗎嘛？你又食物處理 pack 翻佢㗎嘛？係嘛？咁所以即係加工品呢3個字本身就係我唔知點樣去定義佢嘅，所以有時都係啊。如果係由呢個農夫嘅角度啦，咁就係每一個農作物佢應該係去到某個位先可以賣得嘅狀態㗎嘛。係啊。咁如果米不係啦，米嬲就係你唔會賣 OK，你有啲人都會賣穀嘅。我見到而家好似有人中意話上網買啲穀翻嚟，跟住自己磨米啊嘛。有啲人係咁樣㗎嘛，係嘛？咁但係以前正常你去買超級市場一包包米，佢哋唔係咁樣㗎嘛。即係嗰個就係嗰個我哋要賣嗰個農作物啦。咁樣咁我哋就未必會視嗰個係一個即係嗱，好似譬如呢個手工煮糖漿，其實呢個手工煮糖呢幾隻字咪就係已經講緊佢係有一個加工嘅過程咯，係嘛？佢要攞埋牌添啦，即係要有晒食物標籤啊咁樣。咁呢一個我諗就係比較點講咧？直觀啲就會好明顯有個加工嘅過程。係啊，但係就唔係我哋講嗰啲。咁點樣？即係我自己點樣睇咧？大家都可以分享下，就係佢嗰個作物嗰個形態，即係佢由一粒穀變咗一粒米啦咁樣。即使佢可能係梗米嚟嘅，即係有個
有多少少保留嗰個叫咩？嗰咁咪嗰個即係冇打得咁多啦咁樣。咁但係其實你係改變咗佢嘅形態一啲嘅咁樣，或者係佢水分係蒸發多咗嘅咁樣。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個工序。咁譬如咖啡嘅話，佢某程度上都係唔可能係賣嗰粒果噶嘛。即係咖啡本身係粒果啦，咁就係有呢個果皮，跟住包住入邊有一粒好似豆咁樣嘅嘢，就係咖啡豆。跟住有啲咩水洗啊、蜜處理啊、嗰啲叫做或者發酵嘅工序之後再烘焙咁樣先可以出㗎嘛。即係通常一個咖啡豆係要去到呢個狀態先可以賣俾消費者咁樣嗰一刻咁樣。甚至乎即係你再多一層就直頭係你整埋咖啡入罐。都入樽呢個位。唔係佢直頭唔係啊！你就沖埋佢出嚟啦，沖埋佢出嚟。係啦。係嘛？咁你所以加工係去到邊個？即係由茶葉變咗一啱茶啦。係啦，咁啊都可以係一個，所以其實我都唔係好即係定義到點樣去邊個位先叫，或者其實唔使都唔需要定義嘅，其實即係每一個農產品佢嗰個位其實應該有啲唔同嘅。唔同。咁再講下啲分類啦。頭先話即係米啊、咖啡呢啲係一定要加工咗咧，消費者先至會即係直接買嚟用得着，係啦，食到嘅咁樣。咁但係有一啲農產品應該係其實你唔加工，你就咁咧都可以食嘅，但係通常會加工咗先嘅。就譬如係啲咩咧？就係青梅咁。咁青梅你就咁生拍都唔係唔得嘅。浸酒啊！係啦，但係好少人會咁做啊。咁就可能係青梅已經浸咗青梅酒啦，或者係佢買一個 DIY set 俾你咁樣。即係而家啲農場會嘗試咁樣做。哦，係咩？有㗎。係啊，因為如果我淨係聽過話賣青梅，冇聽過賣 DIY set 喎。咁佢酒底係咩？佢酒底係咩？佢買個樽俾你咯，可能。咁唔係，我係即係譬如日本啲超市成日見嗰啲係啦，咁但係如果喺本地嘅農場應該就未係咯，譬如田野都唔係嘅，佢可以賣嘅，佢而家都仲有。譬如孖蒸啊。係咯。即係有啲本地嘅醬園啦，都有出啲本地嘅即係啲蒸餾酒啊。三生嗰啲咯，三生都可以。係啦。有酒廠。酒廠啊咁樣，咁即係其實可以係成個 package 嘅咁樣，咁但係連個酒都喺本地嗰度做埋咧，咁就好似太癲啦咁樣。即係你話連個米做清酒咁樣。冇米做清酒就冇。本地米做清酒。清酒太難啦，係咪？但係我哋都唔係種緊嗰啲米。哦，要珍珠米咯。仲要再有細分㗎嘛？即係如果你日本嘅話，你去到新式佢哋有一種，跟住可能喺紅本又種緊另其他。月光米嗰啲。係啊，所以清酒、糯米酒就自己即係有好多都會當係煮，自己整都會有嘅。係。頭先講呢個青梅啦，有冇諗到其他例子考下你？係通常會整埋先俾你。你講整成即係已經成為咗酒啊？即係啲農產品係就咁賣俾你咧，你其實好難就咁食嘅。我覺得有半個例子就係洛神花咯。神花。其實洛神花你唔做加工，你就咁買咧，譬如喺農墟咁樣，咁係嗰個工序其實要做咗你先可以享用到佢啊嘛，你唔會就咁生拍個洛神花，雖然係花萼咁樣。嗱，喺個農場有人嚟參觀嘅時候，我係會話俾人聽可以食。咁佢係有少少厚度㗎嘛，佢都可以拍嘅，都可以拍嘅。不過就好酸咯，你生拍，你一定係用嚟煲水煲煮醬咯。係。咁睇下嗰個加工嘅過程係喺農場嗰邊，或者曬乾嘛，曬乾都好興。定係翻屋企咧，你就可以自己整果醬啊之類咁樣。咁如果大家諗到可以歸下類啦。不過洛神花呢一個產品就比較特別一啲嘅，我覺得，因為洛神花你香港基本上，我覺得洛神花唔係少人識嘅嘢。即係多人識嘅，即係好似埃及係好出名㗎嘛。本身喺超市好似都有洛神花茶賣。咁但係你喺進口嘅洛神花
同本地嘅洛神花嗰個新鮮度係唔一樣嘛，佢就一定係乾咗俾你運過嚟。咁你喺香港其實你係倒翻轉，你有得真係買新鮮洛神花俾人，係咪？即係你呢樣嘢就外國進口嘅係做唔到啊嘛。所以未加工嘅洛神花都唔先係矜一貴。定，唔一定冇市場咯，你新鮮。我哋可以開拓下呢個市場咁樣。我哋係應該農墟成日都有㗎，新鮮洛神花，即係唔係成日，即係按季節啦，即係有咪有咯。我都買過啦。所以反而佢個價值其實係在於佢係可以俾你享受嗰個加工嘅過程咯，即係佢新鮮啊嘛。唔係，但係未加工都有好多人你就可係以要現成果醬咁賣嘅。嗯即係係啊佢食佢，因為但係咧洛神花果醬咧好得意，即係咧洛神花係一個我相信喺香港嚟講唔算好難種到嘅農作物，咁啊新手都容易上手啦。咁然之後咧所以好多人一諗搞活動咧，我都係嗰陣時我咪搞啲洛神花相關嘅活動啊。所以咧洛神花果醬啊，即係唔係話佢容易做，咁但係佢好似都幾多人會一諗要做加工就係洛神花嘅乜乜咁樣，呢個係好普遍嘅現象咯。咁所以做到去中後期發覺，咦唔係喎，洛神花可以做到有啲爛喎，即係個個都做，個個都咁又好合理嘅，因為你種嘢嘅時候個個都係嗰啲時候出嗰啲嘢啊嘛，係啊咁所以就呢一兩年都唔會特別再喺度自用咯，自用咯。我又可以分享下洛神花呢樣嘢，因為我之前喺台東、台灣嘅東南邊，台東呢個地方度讀書啦。咁咧洛神花其實係台東嘅一個特產嚟嘅，嗰度其實有啲似香港嗰個情況，就係如果你想比較生態友善或者真係好粗生咁樣種啲農作物咧，就係洛神花啦咁樣。咁所以喺一啲山坡地啊，周圍都種咗好多嘅。甚至咧，成個縣咧係會搞呢個洛神花節嘅。咁喺特定嘅時候就會賣呢啲洛神花。咁如果以我香港嘅角度就諗，香港其實啲有機農夫已經好辛苦都賣唔晒啲洛神花喎。究竟台灣係點樣可以做到個市場？即係佢哋大量咁種，都大量咁樣去消耗到咧咁樣。咁其實係即係成個地方可以將佢變成好入屋嘅。即係你如果喺香港諗洛神花就只不過係其中一種農產品，但喺台東咧就會覺得佢係一個代表嘅農作物咯，即係佢唔會話你好容易種，好普遍，所以咧就唔矜貴，反而係將佢變成台東嘅代表物咁樣。咁如果你去啲飲料店啦，即係香港都有啲手搖茶飲啊，我都成日飲洛神花嘅，我成日喺逢 X 居食藥膳嘅，咁就會嗌佢有洛神花，好少食麵嘅地方有洛神花茶飲。係啊，有啲台式嘅感覺咯，就會係啊。咁佢即係當地嘅茶飲店咧，就會做好多洛神花有關嘅嘢飲。咁而你喺其他香港啊，好似都有啲要搜羅下喎。如果留意到，係啊。咁如果喺其他台灣嘅地方見到有洛神花咧，就會知道係台東嚟嘅咁樣。咁呢一種但其他人唔種嘅咩？其他地方。係咯。因為台東農地比較多咯，同埋其實咧會揀啲冇咁靚嘅地，即係唔係話平坦啊、大片啊，係啊粗生嘅山坡地。同埋佢本身佢嗰個即係比較強勢，成棵植株，咁佢咪可以你種咪冇咁多雜草咯，即係佢可以同雜草競爭到。佢本身大咗又即係喺度。佢嘅 turning rate 其實係比較低嘅，即係你一年就係種一次。係啊。咁佢種緊佢嘅時候咧，收成之前咧，其實你又種唔到其他嘢喎，嗰塊地咁樣。咁所以如果你地方又唔係好大咧，好似又唔會大量咁樣種咯。佢香港有啲農友佢種嚟都係為咗抑制嗰啲雜草或者係唔好嘥咗一兩行咁。係啊係啊係。我記得喺燕江嗰頭咧有一個應該假日農友嚟嘅，咁佢可能就因為佢假日農友，咁佢打理得個田好好嘅，咁但係佢就有一行係專門種洛神花，咁我都係有啲奇怪，點解會成行洛神花？咁我再睇埋佢嗰啲作物嗰啲配搭之後，我估佢係即係我同個 friend 行過去，咁我哋估佢係一個假日農友，咁佢因為呢一種農作物你又唔使話好頻密咁樣去打理啊嘛，咁所以佢呢一種種洛神花其實一個策略性令到個農場係有少少產出嘅同時，佢嘅打理又唔會太多咯。
即係佢會有一個咁樣嘅 character 喺個農場度。咁而佢會唔會攞嚟做加工？咁可能佢會嘅，即係可能少量自用啊咁樣，或者送俾朋友啊呢一種咯。即係唔會係佢嗰個場嘅 main product 咯，一定係。有個洛神花嘅加工品係台灣我見到有係幾得意啊！如果香港有農友做都幾好，即係洛神花粉咯，即係曬乾佢之後將佢打粉，即係好似薑黃粉咁樣。咁跟住你就可以當佢係食用色素啦，或者係即係嗰個天然嘅酸味嘅來源啦咁樣。OK。係啊，我其實都幾疑惑點解但係香港冇嘅。佢打粉要曬乾先打定係應該曬乾咗先？OK，打。曬乾先打得到㗎嘛，係咯。薑黃有冇試過打粉啊？我冇種過呢啲係啊，因為我唔係呢啲要做咁耐。同埋香港有冇咁多人中意食薑黃飯啊？係呢個搞笑嘅位係我哋頭先都話啊，我屋企都有薑黃喎，但係冇帶出嚟，因為嗰間薑黃都唔知擺咗幾耐啊？係啊，係。係永遠都食唔晒嘅咁樣。薑黃呢啲喺香港又係，你其實應該係有市場嘅，即係譬如我哋可能講姐姐啊、東南亞嘅飲食啊，基本上個飯都中意即係黃色咁樣啦。平時去食呢啲薑黃飯都特別矜貴㗎嘛。加錢咯要。係啦，加幾蚊啫嘛。加幾蚊。咁但係如果你喺屋企做咧，你又唔會餐餐都食咯咁。咁我之前會攞嚟整即係個薑黃牛奶咁樣嚟飲咁樣，就好似好暖粒粒辣咁樣。咁但係咧，你唔會日日飲咧，即係會永遠都飲唔晒咁樣。咁煮咖喱咯，煮咖喱可以落多啲咯。係。都好難用，好難用得晒。一啱仔都有排用。係咯。頭先講到就即係呢啲薑黃啊、洛神花啊，某程度上佢都算粗生。咁所以加工個位就係你點樣令到佢俾啲顧客係更加容易即刻用到啊嘛。咁譬如薑黃已經變咗粉啦，咁就直接加落去。如果你未變粉咧，其實就咁一片片咧，係唔知點樣煮嘢食嘅，係仲難用嘅咁。咁但係最大問題係本身個農友佢只係諗住唔好嘥咗寒田，種少少咁樣。咁呢個都係即係講到香港嘅一個即係實際嘅困難位啦咁樣。咁當你個規模唔大，咁就即係自然就唔會自己有一部烘乾機，唔會自己有一個打粉嘅機咁樣。咁你話要做呢啲包裝咁樣，如果係粉嘅話，你又想佢會唔會真空好啲啊？咁樣咁譬如咖啡呢個咁，佢其實係密封咗㗎嘛。咁呢種包裝你點樣揾個機去做啊？冇理由自己買一部㗎嘛。咁啊，其實都可以延伸講，就係有一啲大啲嘅機構可能會做一種聯乘啦、計劃啦咁樣。咁係希望將一啲農友可能連結到喎，即係頭先講話要用啲機啊，或者係個量農產品個量要大啲啊，係咪可以有一個協同嘅效應咧？咁樣或者做一啲品牌啊咁樣，咁我哋又可以即係分享下平時留意開嘅有啲乜嘢大嘅計劃咁樣。係啊，有冇幫襯過啊？又係唔食嘢嘅，又唔煮嘢嘅咁樣。幫襯啲咩啊？有冇幫襯過買嘢飲啊？買嘢飲嗰啲，買咪有咁實咁你互相有時農區幫襯下啲行家都有嘅。不過你話譬如話做蘿蔔糕，我哋好似都農場都會自己成班一齊做啊，即係佢哋會做，我冇啦，我好少參與。即係比較似個 workshop 咯，即係或者都唔一定係開俾人㗎啦，自己整啊！依家好多時都好多，因為好多而家種嘢嗰啲都係中意自己煮嘢食啊嘛。係啊，咁所以佢哋就會自然就一定，即係佢哋會享受呢一啲嘅樂趣咯。頭先講到個問題就係你自己整，其實你唔係咁容易可以賣到出去，或者你又要攞牌啊、包裝啊咁樣。咁係冇咁難，而家有農家樂啊嘛，係咪？你都要申請咯，即係佢又有你畫個廚房啊咁樣，係啊。咁如果真係想協同效應咁樣一齊出一啲 brand 咁，其實過往幾年都已經有一啲機構做過啦咁樣。頭先有講話啊，記得大家聽嘅時候要推廣下就係可能要訂呢啲糕啊、辦年貨啊咁樣。
咁就係有一個香港蘿蔔嘅一個大嘅 campaign，係啊，據我所知咧，佢應該係由2020年嘅秋冬天就開始已經準備緊嘅。咁所以由2021年嘅新年啦，到去而家嘅話，其實我覺得個形態已經有少少轉變，即係唔係淨係講香港蘿蔔，反而咧就係有好多嘅佢哋叫做下游啲嘅機構，譬如一啲食物加工廠啦，或者啲餐廳啦，已經係繼承咗佢哋原本成個香港蘿蔔嘅呢個網絡啦，咁就自己有做更加多嘅同本地農產品有關嘅其他加工品㗎啦，咁樣。咁啊講即係上下游呢個概念啦，大家可能知台灣有一個媒體佢就叫上下游咁樣。咁喺農產品方面，上游應該就比較容易理解，就係比較原型食物出產嘅時候，農場嗰邊嘅咁樣。咁去到中游可能係一啲食物加工啦，或者餐廳啦咁樣。咁去到下游咧，應該就直接消費者享用嘅時候啦。咁但係頭先講可能有唔同時間線㗎嘛，有可能係由佢係一塊葉嘅時候買佢，定係你已經變咗係一個花嘅花粉啊、花乾啊，甚至咧有啲下游你已經整咗做啲糕啊咁樣。咁但係成個聯成咧係要點樣做到咧？即係我哋想像緊佢同啲農場之間個聯絡啦，點樣預告嗰個大概嘅產量，咁同啲餐廳同埋加工廠去協調啊，你大概做到幾多咁？但係同時間又要同消費者去講，其實你幾時要訂啊？你賣得幾多啊？咁呢個係我哋想像中直接賣俾消費者嘅。咁啊仲未講係如果你要上架。咁就係譬如去一啲大嘅超市，會唔會有個凍櫃係俾你擺嗰啲糕咧？因為做蘿蔔糕咧，其實佢係好容易就即係佢要冷凍咁樣保存啦，你唔可以喺常溫度擺佢。如果要常溫擺，其實係另一種技術啦咁樣。咁呢啲設備其實如果你單靠個農場係好難，即係買到去商場或者買到去撳入屋嘅。我哋唔講商場嘅話咧，就係講更加多一啲社區嘅小店，可唔可以做到共購啊？會好似更加入屋喎，好似同農夫之間嗰個關係係更加緊密。即係小店佢本身已經有一班熟客啦，咁就可以同熟客講得好清楚啊！成個古仔個蘿蔔係點解要喺香港度有邊啲農場度種啊？有咩品種啊？個味道有啲咩唔同啊？你可以點樣自己去買蘿蔔嚟整糕啊？定係有唔同嘅品牌，有啲素食嘅，有啲唔同嘅技法做嘅糕嘅咁樣。咁如果話呢一個嘅 campaign 係一個，我覺得係香港有史以嚟最大嘅一個上下游連結開拓嘅農產品嘅民間自發嘅 campaign 嘅話，我覺得都好多人都會同意啦。咁樣即係香港蘿蔔呢樣嘢。但係確定以前係冇？如果話以食品加工嚟講，香港嘅農產品有冇咧？可以係咯，可以諗下，即係我哋講緊以前嘅米。I mean 嗰個年代。係要有一個自己品牌啊，不過係一個商品化咯，因為以前嘅農產品其實唔需要咁商品化，即係以前。元朗絲苗算唔算？嗰個年代嗰種。佢唔使加工啊！如果打谷都算加工啦。係咯，所以我咪覺得唔係咯，我覺得唔係，我又唔係覺得唔係，但係我唔係係。不過呢個你話我哋講緊嗰啲大嘅 campaign 咧，即係譬如話好似大嶼山嗰邊都有做攞黃皮去做啤酒定咩？係啊，嗰啲㗎有即係有呢啲咁樣嘅嘗試咁。佢呢啲都係一啲我哋會叫做黃皮甚至唔係特用作物啦，黃皮直頭係本身都可以食啦。咁但係有一啲即係佢譬如香港蘿蔔或者仲有咩咧？咖啡依家仲有冇人做啊？有都有，但係佢哋冇夾一個 brand 㗎嘛。如果話係丹竹坑嗰邊啊？定係唔知啊，我唔熟，因為種荔枝窩仲有好多咖啡樹。種咖啡係唔係另一班人嚟嘅好多時。不過咧，我特別頭先啱啱我醒起一個位就係呢啲特用作物啦，我哋會叫即係如果你唔加工，佢就冇乜用嘅農作物咧。其實有時即係農友佢唔係個個種啦，第一
嚇，就算佢種可能譬如好似頭先所講洛神花，佢有另一個角色喺個農場度，或者係即係佢唔係為咗真係要去賣嗰個特用作物咯。你記唔記得我意思啊？即係就算係啊買唔到，但係佢其實已經係 fulfill 咗係啦原本農夫咁但係咧，嘅角色但係有一啲農作物咧，即係譬如話以蘿蔔為例啦，即係蘿蔔大家知我哋通常做蘿蔔糕就池水蘿蔔啦。咁因為佢只有一個用途，都唔係嘅，都可以食嘅粉啲煲湯都得。但係大部分嘅都係會用池水蘿蔔做啊嘛。咁所以咧，佢有一個 risk 就係、如果你趕唔到，遲咗或者早咗，咁你嗰批嘢就唔使用㗎咯喎。係啊即係嗰批嘢冇咩地方可以出到貨，即係譬如你過完年先至種得起嗰啲蘿蔔，咁其實嗰啲蘿蔔你都唔會再用嚟整蘿蔔糕啊咁樣嗰啲，所以即係呢個大規模嘅呢一啲咁樣嘅計劃，其中一個難度，尤其對種嗰個嚟講咧，佢都幾有一個技術嘅要求。如果你係好新手嘅農友，其實幾難去參與到呢啲咁大規模嘅 project。咁另外頭先講譬如黃皮呢啲，咁你更加本身就要有棵黃皮樹啦。咁黃皮樹就更加唔係你今年開始種，下年就會有嘅東西。所以呢啲 project 其實你對譬如好似我哋呢啲新農嚟講咧，就會比較即係雖然我唔新，但係即係我就比較唔係好特別想參與呢啲種呢啲東西咯，因為對我個技術要求有啲高，咁我又唔係真係種得咁好啊，咁你咪你好坦白啊！唔係坦白，咁有啲嘢你有啲嘢你有啲信心嘅，有啲嘢個信心即係譬如你一叫我種啲十字花科嗰啲嘢就唔掂，即係係啊，真係難搞。咁但係如果你叫我種個粟米啊，種個茄啊，咁我都應付到啊嘛。咁但係你要去到參與，喂，第一你唔可以交唔到，因為你交唔到咧，頭先你話上游連接下游啊嘛，上游俾唔到就自然冇中下游啦，係咪？即係你好話唔好聽，我種茄失敗咗，啊咁都叫做假設啦，即係種茄咁啲客。即係好直接啫嘛，佢咪冇咯。咁但係你中間就係、你唔單止係你冇，整嗰個又冇，賣嗰個都冇。咁最尾個顧客就當然更加冇啦。咁你係4個 parties 嘅人都會冇咯。咁所以即係要去種一啲呢啲我哋叫做特用作物，即係或者你特用作物嘅意思就係你唔加工，佢都未必有其他嘅用途嚇。呢一啲就會有呢啲咁嘅危機啦。同埋頭先點解會話咁大危機咧？因為我哋想做大個餅啊嘛。即係如果你係自己農場自己賣，呢期雖然話蘿蔔糕唔係好趕得切做喎，咁但係我有一班共購嘅熟客咁樣。咁其實蘿蔔本身你攞嚟炆又好，炒又好，你食到㗎嘛。蘿蔔已經算係用到㗎啦。係啊，係啊。咁其實個 risk 就唔會咁大咯，即係我講唔切啫，但係都係食得㗎嘛咁樣。咁但係個價都會唔一樣啦。冇辦法，即係呢個係農業嘅一個天時地利人和，本身真係複雜嘅位。咁但係如果你話做大個餅嘅呢一種 campaign，佢嘅限制喺香港嚟講，即係點樣令到更加多嘅新農夫啦，或者技術門檻係咪可以低啲咧？同埋有一樣嘢就係，如果嗱嗰個咩叫做大個餅，或者我哋係咪真係需要一個共同嘅品牌？如果個共同品牌，嗱我舉一個例，如果你去買一啲，即係譬如你去超級市場你買餃子咁樣，咁你買個餃子其實你每一粒餃子，即係嗰啲冷凍餃子嘅質素都接近係即係因為好標準化㗎嘛。咁但係你喺香港唔同嘅農場，佢可能佢用嘅種子會有少少唔同，農法都會有少少唔同。咁去到加工嘅時候，每個單位可能有一啲個煮法都有啲唔同，量會用嘅量都唔同啦。咁其實佢係冇一個好 standard 嘅一個東西。咁當然你話 OK，咁呢個 campaign 唔係真係要個 brand 晒所有產出嘅蘿蔔糕嘅但係喺上面俾落去嗰下，其實我先唔好講話種得唔好先，直頭可能連個品種都會有啲啲唔同，係嘛？咁呢一樣嘢係即係我覺得喺香港嚟講幾難
幾難 brand 嘅一樣嘢嚟嘅。因為香港個係啊農業本身個特點其實規模好細啊係嘛小農係啊，小農為主咯。為主啊嘛。但係小農嗰個特色，譬如其實你反而唔同嘅農場係咪可以種緊唔同嘅品種去試啊？甚至乎佢就係想唔係種同一個品種啊嘛。即係好似即係你白粟米都好多個品種，點解我哋要揀呢隻做，唔揀嗰隻做？都已經係咯，所以我會覺得呢啲，我又唔係唔睇好嘅，但係我會覺得呢啲係都要有幾有技術，去到某一定嘅技術層面先至可以參與到嘅一啲嘢。係。咁當然啦，咁佢哋本身就有技術。所以你而家我冇參與嘅農作物，咁你啲粟米之前有冇試過做加工？有，我哋有做酒咯，哦。都係交俾人做。哦。我哋就將佢脫粒，跟住然之後就俾晒其實嗰陣時 Beethoven 就做蜂蜜酒咯。係啊，有做過呢啲，呢個就直頭將佢嗰個作物個價值提高好多添，因為我哋係攞 agri-food 俾佢噶嘛。即係我哋攞啲唔到，唔係話唔食得，但係即係可能細條少少，未去到 S 級嘅，我哋就攞嗰啲俾佢。咁我哋咪將一啲叫做真係就用緊個剩餘嘅價值咯。咁但係呢啲都而家我哋都冇做啦，亦都好萬中無一嘅，我覺得即係你唔係隻粟米都做到啦，亦都唔係點講呢？呢個又同你頭先講嗰啲加工品又唔一樣咯，係嘛？每樣都唔同。係啊，真係唔係同一樣個嘢位，唔一樣係即係佢係做酒啊嘛，佢係首先佢係飲品，飲品佢儲存上各樣嘢嗰個同你蘿蔔糕都已經有啲唔同，係幾？跟住第二就係酒啊嘛，佢對嗰個 market。牌嘅咁樣。咁我哋當然即係我哋自己做唔到，咪俾咗人做咯。係啦，咁呢一個佢對個 market 你覺得係大咗定係？大咗，咁你一講酒，我諗你即係撲到嚟啦，啲人都。所以酒係比蘿蔔糕更加吸引㗎。我肯定，因為佢就算賣個價錢都會吸引啲，係啦。咁其實幾年前呢，我記得有試過喺農場阿毛佢有種大麥，咁我哋收咗啲大麥嚟，其實即係你一麥，跟住下一個你就會諗係咪可以做啤酒啦？係咪？啤酒返香港種唔到，但係原來大麥小麥都種到㗎嘛。咁當然你種大麥小麥種唔種，即係你要種大麥小麥嘅話，其實你就要喺第一，你就喺農產嘅旺季，即係秋冬季，就要攞咗成幅田去做。如果好啦，真係有一個本地嘅釀啤手工啤，佢同我哋收購，我相信佢起碼要 cover 到嗰幅田個本身冬季嗰個產值，我哋先即係農友先至會有機會肯幫佢做啦。咁但係本身做大麥，你真係要用到好大地方，你先至可以做到可能係100支啤酒嘅啫喎。咁樣咁你變咗農友，我即係農友就會問，咁我係咪要喺呢個季節本身我哋種菜種到咁大嘅時候，就要攞幅田嚟去做呢件事呢？咁樣係嘛？其實我相信，如果話香港手工啤攞本地嘅大麥小麥嚟釀，即係佢又會即係手工啤而家有少少 drop 咗啦。咁但係幾年前佢興旺嘅時候，哇！如果呢個 gimmick，我諗你個支啤就100蚊一支都有人同你要，係嘛？咁依家可能80蚊啦，但係你呢個 gimmick 係好齊㗎嘛，係咪？咁但係呢個就係第一，佢一定要揾好多農場同你一齊做，因為我相信每一個農場可能得5斗至8斗地，佢一定係唔會俾到好多個量你。第二就係好啦，咁你要去 group 啲人一齊同你做啦嘅時候呢，咁我哋今年新興我都有個上年都有個農友種咗少少麥，但係我哋都唔知曬嗰我都唔記得咗我嚟做乜啦，好似炒一茶咁咯。自己做咯，係啦。麥茶。係啊，炒麥茶，但係點解冇去到做？即係第一就係我哋收翻嚟個量又唔多啦，第二就係唔識加工啊。係啦，唔識，因為我哋係種米啊嘛以前，所以我哋淨係有剪米機，但係米同麥個 size 同埋佢嘅形態都唔一樣。咁你點可能用？我哋用同一部機咪都打唔到，即係我哋打唔到嗰個佢哋要嘅嘢出嚟。咁佢哋對加工嘅要求又會好高啦，咁所以呢個就冇做到咯。我哋頭先有個 point 係講個 gimmick 啦，即係本地嘅製作係咪個 gimmick 對價錢嚟講等緊好啲咧？陣間即係 keep 住呢個 point 先咁樣。但係另一件事就係你話其實個公司係咪可以
即係包起你哋秋冬天旺季嗰個收成，就去幫你哋即係喺台灣或者其他地方，即係其實都多呢種。有呢一種嘅，但係香港就難少少發展咯，因為尤其頭先你講，譬如麥又好米又好呢啲作物呢，即係我哋講緊你種1斗2斗3斗呢，其實都可能你去到超級市場，我當米為例，可能其實都係講緊係40-50包米嘅啫，但係即係講緊你已經用緊成個農場嘅面積咯喎，咁所以你唔會有一個農友係想咁樣做咯，因為第一你都攞唔到好咩價錢，第二就係你加工嗰個要求，即係如果佢哋做酒嘅話，佢哋對嗰個麥嘅要求一定係高。咁我哋係咪真係做緊佢哋要求嘅嘢呢？定係咁你種嘢你都唔想求其種啲嘢俾人㗎嘛？咁所以變咗，即係有好多呢啲嘢都唔係話咁容易。所以你頭先講蘿蔔確實係一個好嘅例子，但係呢一樣嘢就可能係好 unique 係蘿蔔咯，因為其他嘅農作物又未必可以 share 到呢一種嘅 benefit 咯。係，所以揀個品種啦，究竟香港本身係有啲咩農作物係生得好㗎咁樣，咁去到啲農產品佢如果要做加工嘅時候有咩變化啊咁樣，已經篩咗好多陣，跟住就係講個 risk management，即係如果你話係 consignment 嘅咁樣，已經個公司包起你嘅，對農夫嚟講就冇嘢啦，好似 happy，但係你又要追數喎。即係你其實都有一種壓力喺度。係追數多數，追數就死啦。係啊，但係另一方面係，如果個農場嘅營運本身都唔係諗住要做到咁大規模啦，或者個興趣上，我做農夫我就係想種多啲唔同嘅款喎，我就係中意種葉菜喎，中意種乜嘢喎，唔係想種麥喎咁樣，即係舉例。點解要幫你做先？係啦。點解要幫你做先？即係尤其而家新農，如果你做譬如Sunday Farmer嗰啲入場可能係1-2斗地。咁你要佢種麥或者種米，佢攞佢一半大半，然後其實佢攞到嚟個量都係得1斗，即係出翻嚟唔係好多。咁其實咁我點解唔攞翻嗰1斗地嚟做翻我想種嘅嘢呢？即係種植嘅體驗太少咁樣，或者變化或者而家種嘢嗰啲人，佢唔一定係為咗去謀生啊嘛，唔係上一代嗰種啊嘛，所以佢哋而家係好難傾呢啲嘢嘅，因為你有人包你。種唔係包，想邊個包你種？即係有人包嗰個田去種，咁但係又唔一定係種緊你喜歡種嘅嘢。咁呢一樣嘢咪變咗係一個，即係同埋我覺得香港嘅農夫個 mentality 唔係想做經濟作物咯。係咯。但我覺得最近譬如另一個模式，譬如如果香港啦咁啱有帶到佢嚟。係一個幾適合小農嘅一個做產品嘅方法嘅，咁佢係自己有廠啦，同埋幫你搞一啲程序上點樣做嘢飲嘅一個即係可以合法地出到上架咁樣。當然未必上架，因為你個量唔多咁樣。我唔肯定有冇做上架呢件事啦，但係其實之前都有其他品牌係同啲公司合作，係有喺好似係。便利店嗰度上架嘅，用咗南涌係咪捐窿捐罅？唔肯定，係用咗南涌嗰啲金骨類嘅咁樣，好似整咗啲氣，即係 sparkling 嘅嘢飲。嗰排冇買到，所以唔記得咗咁樣。有朋友可以即係睇翻究竟嗰個係咩產品，即係可以攞一 batch 嘅通常係果啦去做嘢飲咁樣。咁呢一個嘅形式其實你係唔需要話。好大負擔喎，因為你啲樹已經喺度咁樣。咁但係如果你啲樹喺度，而你本身係唔係特別打理咧，其實你又會好似嘥咗咁樣啦。咁當你真係打理咧，你有好多收成喎。咁剩低嘅嗰啲果園其實一收成咧，個量係要好多人力物力你先至可以做到。即係喺梅窩嗰邊，佢哋好老土要收黃皮樹。我每次見到佢哋啲學徒點樣打風落雨啊、夏天啊咁樣趕住船入去幫手收。如果一颱風嚟又會好容易爆啊，咁又唔得㗎啦嘛。即係嗰個時期係好短嘅，但係個量好大。咁其實好適合做加工做翻呢個加工品咧，就係因為佢可以幫你喺嗰個短時間入邊處理晒咁大嘅農作物，但係你可以慢慢咁樣賣嘅，係啦，即係你保存得耐啲，你擺喺個雪櫃入邊咁樣。咁嗰啲啤酒其實上次嗰個好似係叫爽皮啤咁樣，個名都幾得意。咁佢哋可以延長你嗰個時間個銷售期啦咁樣。
咁另一種嘅benefit 咧，其實我覺得佢流通嗰個地方都會多咗嘅。即係頭先講話，哇酒喎，梗係好吸引啦咁樣。咁所以餐廳啦、士多啦、酒吧啦，酒吧啦，佢之前有啲本地嘅白蘭花氈酒咁樣，即係其實可以做到個 branding 係你進入咗去唔同嘅餐飲業嘅入邊咁樣。咁甚至乎咧。有啲醬料，咁有另一個計劃喺荔枝窩嗰邊有整咖啡啦，同埋有個有咖啡嘅朱古力咁樣。咁我係喺機場見到佢哋嘅產品，即係喺機場度可以買到本地種植嘅農作物做嘅加工品，係啦。咁嗰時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又好似賣廣告咁樣，都係即係理念相近啦，就 Slow Wood，咁佢係做攞賣嘅，咁佢喺機場開咗間分店啦。咁咧有次我即係臨飛之前，好似係上年嘅年中左右就已經開咗幕咁樣，咁我就八卦去睇下啦咁樣，發現竟然有呢個荔枝窩嘅朱古力啦，佢啲仲有二澳有好多嘅醬料啦，都係用本地農作物做嘅咁樣，咁就已經擺晒喺機場嗰度咁樣，咁啊講翻呢個堅力嘅問題。咁我自己就覺得Slow Wood 嗰邊咧，其實佢比較係將平時會入開貨嗰啲產品就擺咗喺機場。佢係冇特別去強調呢個係咩香港製造啊、香港品牌啊、伴手禮啊、咩手信嗰啲，係冇特別去 sell 呢件事。但係假如佢可以變成一個堅力嘅嘢咁樣，咁即係當香港人好似即係我呢啲非常小眾嘅。係有興趣農業嘅嘢嘅，就會買呢啲手信咁樣，就帶去俾台灣朋友。係咪有一樣嘢可以好代表到香港？代表到係你可以即係將呢啲加工品好輕便咁樣送俾外國嘅朋友咧？咁樣即係究竟佢係個味道上啦，定係個技術上啊、品種上？咁我覺得呢個有少少係好似係一個新嘅方向。咁當然。褪後一步諗，又好似咧，即係我哋本身做本地菜係有一啲理念，譬如話減低呢個碳排放，即係好似係想即係環保啲咁樣。咁我哋如果做咗加工品之後，想流通得廣啲啦，多啲人去食到佢啦。咁咧，如果係照其他地方嘅品牌嚟講，係好想外銷嘅，即係譬如日本啊、台灣啊啲茶葉啊咁樣啦，即係台灣啲茶葉咁樣好多香港人去就會幫襯買佢哋農產品咁樣。咁究竟香港嘅農產品其實佢個品牌做出嚟係想去咩方向嘅咧？即係譬如如果做到佢係俾外國人去買嘅。咁佢嚟咗嚟旅行啦，咁買好似幾好。但係如果我哋即係好想開拓佢，其實應該甚至係賣到去外邊都見到呢啲產品，佢哋會更加容易。即係喺香港而家有好多啲咩台灣手信、鳳梨酥啊之類嗰啲，喺香港已經買到㗎嘛。但係我哋見到佢啦，喺台灣都會再想買多啲㗎嘛。咁呢一個即係流通嘅程度咧？反而係我自己覺得幾有趣咯，不過可能對於香港農友嚟講，又未必係好多人會考慮。我直頭係冇諗過。我冇諗到要去到嗰個層面咯，因為你對於農友嚟講，如果你個合作係好似你俾咗佢加工咁，其實件事完咗，因為佢對佢嚟講已經賣咗啦，佢賣咗俾佢啦，咁咪完咯。係啊，咁當然你話呢個會唔會係即係你大家其實做加工都係想佢嘅產值提高、銷售期延長。咁但係其實對於農夫嚟講，佢收咗離開咗個田，變咗做錢，件事就完成咗㗎啦嘛。係咯。咁我哋你將佢 OK，你有能力將呢啲嘢變成一啲可以外銷嘅嘢，呢個係加工嗰個嘅本事。咁但係未必係，即係我諗未必係我哋追求嘅嘢，我唔知啊。同埋。正如我所講，就係加工，因為加工佢對加工品嘅需要係sorry，即係加工佢係好需要有質量嘅農作物。嗰個農作物嘅質素係好高，即係質量嘅意思，即係你要有既有嘅質素，亦都有個數量。咁你個質素同數量其實呢一樣嘢都係
一啲新手農友係鍛鍊中嘅嘢啦。咁特別係而家其實農業係處於一個即係開始係交接期，即係可能一啲上一輩嘅農友，即係曾經經歷過新界賽年代嘅農友，其實佢哋慢慢都開始退落嚟。咁而家開始去接上去嘅，咁亦都一來人唔多，二來就係好普遍都係要去做下菜，因為譬如你上耕種班都係啊，你咪最近上緊，你都係種菜先㗎嘛，係咪啊？你種菜先，種原形食品又好，種嘢食先。咁跟住加工講緊係去到好似話呢有個手工煮糖漿咁，嗱薑我諗可能你種都有得學去種，咁但係我諗你另外就係你本身要識煮啦，識煮完你仲要煮到係一個可以加工到嘅狀態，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即係個技術含量係極高嘅東西。即係我譬如話你帶咗俏姐嘅嘢嚟，俏姐就係一個差唔多係全程一手包辦，兼攞埋牌，係咪？我見到有啦，有牌嘅，即係全程都係可以自己搞得掂。咁我會諗，哇！即係喺我嘅角度，佢根本就係一個天花板級嘅農友。當然我哋覺得，我覺得大部分農友，尤其我哋呢啲年輕嘅，就更加要向佢學習啦。但係向佢學習，即係你諗下人哋經歷幾多年，佢本身都係一個煮嘢食本身就好擅長嘅人。咁佢就可以自然，即係佢好似有啲調翻轉添啊！佢呢係因為我要加工呢樣嘢，所以我種，係嘛？唔係因為我種完要諗點樣走啲嘢我去加工，係因為我本身就想做呢樣嘢。陳皮檸檬燉冰糖啦，佢中意而家，因為佢中意用香水檸檬做，咁我咪有棵香水檸檬喺度咯。先有呢棵嘢喺度，咁呢個又完全係即係如果嗰個農場自己做得晒嘅話，其實又唔一定要多啲，即唔係個個作物都可以，但係又有啲譬如好似俏姐呢啲，佢就真係自己搞得掂，佢全程可以自己做得掂啦，所以佢咪有自己品牌，佢咪做得掂咯。而佢個田亦都唔需要超級大，因為佢係就住佢要加工嘅嘢去做啊嘛。但係佢個 product 嗰條 line，佢而家係直頭喺啲網購平台度做直播㗎嘛。話佢嗰個規模係可以做到呢種一個農友一個農夫。係嘛？已經仲係講緊話，我都係，半退休咩 hea 下 hea 下咁，哇！你嘅超係我哋要用唔知幾多年去追你，係嘛？所以我唔係話咁樣就唔好，純粹係即係我都會諗啊。咁如果係咁，我哋要去培訓啲乜嘢嘅人才去滿足頭先所講，喂，我哋想有品牌嘅打造啦，即係呢一個已經首先你要有 marketing 嘅人啦，跟住然之後好啦。做食物或者尤其同食物有關嘅加工，咁你需要有煮嘢食嘅人才啦。好啦，跟住如果我哋要因應我哋想推乜嘢嘅加工品而去種農作物，咁然之後就要一個有翻咁上下技術嘅農夫。咁而呢一樣嘢，我唔係覺得我直頭覺得呢三樣嘢喺我哋嘅農業界都係缺嘅。係啊。所以俏姐就係我哋將佢擺咗。佢就係一個人做得晒頭先講嗰三樣嘢，全個部分都做得晒。又種到又煮到，自己做到 marketing， 係咪啊？咁你呢個已經係一個完全無懈可擊啦！即係其實你自己做得晒，甚至乎中間其他人佢都唔使參與啦，或者當然佢要人幫佢賣咯，幫佢做銷售咯。但係佢已經係可以自己就係一個品牌嘅呢一樣嘢。我唔知啊，即係究竟呢一個部分，即係好似唔同嘅協作係一個好嘅方向啊，定係？要一個好強嘅農夫，好似俏姐咁嘅一個打10個嘅，呢一種會唔會都係我哋都可以諗下去培訓一啲咁樣嘅農法？講出嚟都唔好意思。係，我覺得你頭先講個策略真係好重要咯，因為對於農夫嚟講，佢可能諗緊係點樣編排到佢嗰個日程係去出菜咁樣。咁但係如果你多埋加工品嘅選項咧，你嗰個出菜就唔係淨係每個禮拜嘅菜咯，而係仲有一啲工序咁樣去做嘅。但係我諗你講嗰啲加工品都唔係每個禮拜出嗰啲㗎啦。係啊，但係你嗰個即係種嗰個配搭啦等等，咁仲有一件事係點解要有咁大 incentive 去種咧？咁樣咁嗰個經濟效益係咪？其實係去做嘅最大推動力。即係如果以俏姐嚟講，可能我有個農友你都識㗎啦，應該即係佢成日都話你去種嘢，你
揸住40萬入場啦，起碼。哦。即係佢嘅意思係話，喂，你而家種嘢一定唔係為揾錢，一定係為興趣嘅。咁可能其實你係要已經累積咗一筆嘅資本，你先好入場。咁你就可以，你咪有成本去做加工咯，你咪有成本去做各樣嘢咯，係啊。咁你當開一間 cafe 咁樣喺香港，咁你入場費都好高㗎。咁而開一個農場，你去營運嘅時候，如果係純為興趣，但係嗰個興趣係令到你覺得佢出到嘅嗰啲嘢係有一個針對性嘅咁樣，即係譬如俏姐呢個例子啦，佢出咗嘅冰糖燉檸檬同埋呢個薑糖咁樣，你好明確知道佢係順利咁樣係俾咗消費者買咗落去，或者係即係食咗落肚咁樣。咁呢件事係成個農場個營運嗰個諗法咯，同埋佢其實 show 到個 potential。你話佢農場唔係好大啊嘛，幾鬥地。都普通咪一般農場 size。少過5鬥。唔記得啦，但唔係啲超大咯，一定唔係超大嗰啲。即係唔係嗰啲咩10幾鬥地嗰種。唔係啲20零30鬥嗰啲。係，即係如果以一個普通農場嘅 size，佢係做到呢件事嘅話咧，好似係即係有呢個出路嘅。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嗰個 brand 係喺自己手上，即係佢賣咪俏姐咯，就係俏姐農場、俏姐嘅加工品咁樣。咁唔係話俾咗個 brand 人就唔好，但係因為點講咧，成個鏈條都喺佢手上啊，成嚿嘢上中，你頭先講嘅上中下游全體都係佢。咁你呢一樣嘢就係會個農夫可以掌控到成個過程。我覺得喺香港你種嘢有啲農夫係中意成個過程都要晒參與，有啲農夫咧就淨係參與到個成品出咗去之後咧就唔理你。即係有唔同嘅性格咯，咁所以亦都唔係話佢中意，而係佢有能力咁樣去做啊嘛。咁就算好似我哋呢啲冇能力噶嘛，即係冇嗰個加工，亦都冇嗰個後續嘅能力嘅話，咁變咗咁我哋就未必係行到呢啲路線咯。所以跟住就好簡單，咁我哋呢啲就會面對現實，就係種翻菜啊，種翻粟米啊，種翻車厘茄啊呢啲，相對係種完賣咗出去就食啦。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嘅傾向咯，係啊，但係奈何要培訓一個農友，你最近應該都會明都唔容易啦，即係你要佢要做埋食嗰個部分，我就覺得，我都唔知諗唔到有冇咧？除咗俏姐喺香港。譬如頭先講話做花啊，或者一個係可以食用，但係你諗到嘅使用個方式就唔係傳統嘅嗰啲葉菜類嘅時候咧，即係呢一個嘅定位係會幫一啲農友去揾佢自己嗰個市場。即係頭先講花啦，整番梘啦，咁佢嗰個價值同埋加工其實應該係會提升咗嘅。咁但係嗰個問題當然都係有冇咁大嘅市場，或者點樣去做呢件事啊嘛。即係當佢哋農友好主動咁樣去揾一啲佢自己可以製作到嘅一個特色嘅農作物啦，咁譬如食用花嘅做呢個護膚品嘅作物嘅呢度其實有幾種艾草啊、月桃啊、菊花啊、桑葉啊咁樣，佢已經係有成個配方去做咗呢啲 R&D 啊咁樣。但係呢件事咧，譬如諸君佢哋啲產品咧，除咗喺農墟個擺檔嘅時候見到咧，好抱歉我真係平時好少接觸到喎咁樣。即係佢其實啲 design 嗰啲好靚啊！我未開始用啊，所以之後可以講呢個試用報告咁樣。艾啦，好多艾草。艾草講開，我係最近見有朋友佢係中醫師啦，跟住佢去大埔大美督嗰邊有一個應診嘅地方咁樣。咦，嗰度其實咧，佢喺個診所出邊係有一個艾草園咯。佢淨係用嗰度自己門前種嘅艾草咧，已經做到好多產品啦，甚至係搞 workshop 啦咁樣。艾草除咗做最重要艾草除咗我哋之前咪有可能整過嗰啲茶果啊嗰啲之外咧，佢仲可以燒啊嘛，做香。係啊，做線香啊呢啲啦咁樣，即係嗰個加工嘅程度係可以好多變化，甚至乎係成為佢嗰個定位嘅一個賣點咁樣。咁只不過係香港種到嘅作物又唔係好多，又即係話多唔多？唔係，但係你艾條，如果啲人中意，即係有啲人係中意
即係攞艾灸啊，即係中醫燒咗因為佢係中醫艾灸啊，師啊嘛。跟住亦都會或者燒啲艾條啊，即係通常你好眼瞓嘅一聞就，即係你呢一種加工又係另一個比較少人去，同埋其實佢呢啲加工品會唔會都唔使要攞牌嗰啲應該你有冇係外用嘅。係咯，外用嘅話。係啦，咁頭先講話呢啲藥膏即係唔一定係藥嘅，咁樣就係啲護膚同埋外用嘅產品嚟講，係同食物有啲分別啦，就係唔使用呢個食品加工嘅嗰個條例去規管咁樣。咁當然佢哋有另一啲難度嘅，譬如要做軟膏咧，其實係個技術係好複雜嘅，即係佢嗰個比例配方。同埋頭先講嘅呢一啲咧，譬如艾條啊呢啲燒艾都唔係一啲好流行嘅東西，你整咗出嚟其實佢個市場都係比較狹窄。係啊，市場狹窄同佢揾到自己嘅定位，我覺得有時係一體兩面咯。即係佢其實唔需要好多人幫襯你。你一條艾條，即係你燒艾，你大家我唔知有冇燒開啊？即係如果你一條咁長，我諗你都燒一個鐘頭，但係你係唔會燒一個鐘噶嘛？你艾條燒一個鐘，你瞓着咗㗎啦。即係你其實可能3個字都要用1/3度嘅啫嘛。咁你好似都幾有經驗。唔係以前即係有啲農友玩過嘛，你瞓即係其實你就算係你有對呢樣嘢有需求，但係佢又賣得幾多咧？係咪？就係咁咯。即係再延伸。唔會係佢嘅名咯。即係再延伸，佢比較還原基本步一啲，就係佢係咪有啲體驗活動或者教育嘅活動？咁係配合埋，當然頭先我講係診所嘛，佢其實自己有同醫療相關嘅一啲嘅配合咁樣，咁所以其實佢係中醫師先可以咁做啫，係咪？係啊。你唔係中醫師，你都唔敢亂嚟啦。就係因為佢加工，佢連結到嘅嗰個行業啦，佢嗰個銷路啦，係可以大咗嘅。咁但係當然去翻本身嗰個農產品佢嘅特性，佢點樣種出嚟，佢嘅時期係點？佢係一次過大量咁出啊，定係佢係要慢慢咁樣儲嘅？譬如艾可能你要係咁割佢，係咁整咁樣。咁就係啦，跟住再頭先有可能再稍微 wrap up 一下啦，講到一個大嘅 campaign，佢點樣去連結到唔同嘅技術程度嘅農場啦，或者係分配到嗰個量啦、唔同嘅品種啦、唔同嘅質素啦，去到一個中下游，甚至乎而家係比較一個咁多年嚟已經不斷研發產品啦，唔同嘅合作嘅形式嘅一個加工廠。去做呢個即係一個叫做產業啦咁樣，即係我見到而家嗰個加工廠嘅狀況就好明顯係一個叫做有規模嘅產業啦咁樣。因為喺疫情之後多咗好多呢啲工場，因為以前我哋咪話喂農友可能唔可以自己做加工要攞牌啊嗰啲，咁但係疫情出現咗嗰啲中央廚房啊，好多呢啲中央廚房亦都好容易係俾你喺一個合法嘅情況之下生產，亦都跟住就申請埋需要標籤或者豁免標籤，咁所以其實而家要去做加工品個門檻咧，我又覺得係低咗嘅。咁但係嗰個好啦，咁喺法律上嘅門檻低咗啦，或者係你呢啲位硬件上容易咗，但係佢同樣你顧客對於即係你個質素嘅要求亦都會高，因為大家都可以做啦嘛，咁但係就要鬥做得好啦，係啊，就好難度啊。呢個好似係一個新嘅挑戰啊！係，我覺得做得好難過要去 fulfill 法例或者 fulfill 一啲要求固然唔容易啦，但係始終你一個產品，你一個食嘅嘢又好，搽上身嘅又好，你都係要講嗰個質素啊嘛。即係呢個質素，我覺得係難拿捏嘅。即係坦白講，有時我哋都會，即係我哋自己喺農友吹水我都話係，即係我哋對我哋自己嘅嘢好有 confidence 嘅，好好嘅啊。咁但係如果你做完一個加工品出嚟，我假設就係冇唔係用你唔好對號任何一個入座啦嚇。即係如果你做咗一罐汽水出嚟。一罐飲品啊，唔好話汽水啦，飲品出嚟一個330毫升嘅，咁當正常一罐可樂賣緊10蚊啦，你汽水機我當貴啲啦，10蚊一罐，但係你罐嘢可能係賣緊20幾30蚊嘅時候，咁你出到嚟嗰個 product，喂，你要飲落去，哇咁樣，你真係要覺得好正先得咯。咁但係因為你經過加工個過程，可能佢加咗一啲蘇打或者嗰樣嘢，其實佢可能嗱，即係我。又係講，真係唔係針對啊！但係佢好飲嘅，但係個好飲嘅程度係咪值得嗰個人嗰個客
要俾多20蚊去買一罐嘢飲呢？咁我覺得呢個就即係又係翻去到嗰個問題，即係如果你要去將佢上，OK，你消化到佢剩餘嘅價值嘅。sorry，更正唔係咁樣嘅意思，即係你可能係一個好大嘅即係好多好要收果啦，收果嘅時候收好多落嚟，咁你要做300罐400罐，咁呢300罐400罐，但係你對比起可樂廠一日做數以萬計嘅都係好少嘅啫嘛，咁但係呢300-400罐你就可能要賣到30零蚊40蚊你先至回到本，但係可樂佢10蚊。都已經10蚊係巨款添啦！如果你個個都10蚊買，佢正常你一 pack 買可能3-4蚊一罐嘅啫嘛。咁但係我哋做呢度30蚊一罐嘅飲品出嚟，係咪真係好飲過，或者係令到啲人覺得係比起買10蚊罐可樂係值得用2至3倍價錢去買呢？即係呢個就係我對加工品永遠都係有一啲唔係保留，而係我哋做嘅時候，我哋都要諗咯。即係如果我做出嚟，即係我好似種米嘅樣，我哋成日都話，即係點解呢2-3年會少咗種，就係我哋種緊出嚟嘅米，做緊一包可能係50至100蚊一個公斤，一個公斤。咁然之後呢個價錢已經係可以喺超級市場買到一包8公斤嘅米。咁如果你話米係主糧呢樣嗰樣嗶哩吧啦嘅嘢，咁你買主糧點可能係用一個？即係你買8公斤嘅米要用500足400蚊，哇！即係好離地喎呢個價錢。呢個其實又翻去本地菜本身嗰個意義啊嘛，即係你當你個價錢貴咗，或者貴過其他同類嘅產品咁樣嘢飲或者米咁樣，咁你嗰個價錢究竟你係買緊啲乜嘢嚟？咁一方面你一定係有一種特別嘅意義啦，因為佢係本地啊嘛，即係可能身份認同啊、文化價值啊。或者你覺得環保啊咁樣，但係你係嘢食嘅話，其實都會講嗰個味道，或者產品啊，咁就可能係功效啦，或者係呢兩三年亦都會有啲農友佢哋都開始會，即係我覺得喺本地農作物嚟講，係咪淨係得本地係可以做到一個賣嘅 term 呢？我又覺得唔係，因為譬如話好似你頭先我哋又講翻洛神花嗰個例子，即係洛神花係蘇丹啊、埃及，即係如果你做進口，sorry，譬如有啲。O.K. 即係如果你做進口嘅洛神花，佢一定有一樣嘢係做唔到嘅，就係佢唔會係新鮮。但係你本地嘅一定係新鮮。咁新鮮嘅時候，即係你其實我想講嘅話，嗰樣嘢係呢一樣嘢嘅優勢本身都喺度㗎嘛。即係唔一定係 O.K. 佢本地點解要本地？因為佢本地係你唯一有嘅嘢啊嘛。而呢啲進口嘅佢做唔到嗰種新鮮嘅洛神花。咁呢一樣嘢就係如果佢嗰個客係真係對呢一樣嘢需求。佢咪自然一定要去買本地咯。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可能一啲嘅新鮮度係令到啲味道會有所減退嘅。即係譬如話你買一啲日本、韓國進口嘅農作物，咁佢嚟到香港，因為佢有個空運嘅過程，佢個味道已經有啲流失。尤其係即係我喺超級市場見到有啲人去賣車厘茄，咁佢係一串咁樣賣㗎嘛。咁其實呢個過程即係會令到佢嘅味道啊各樣嘢會流失咗嘅。咁呢一樣嘢就係我哋本地農作物本身唔使 OK 係本地農作物，但係本地農作物贏嘅原因唔係因為嗰個價值咯，而係本身我哋因為係新鮮出，我哋個味道係贏緊嚟嘅。即係呢個係我哋，我就會諗，咦咁我哋咪如果我哋本身係有呢一樣嘢嘅，我哋就唔一定要靠之後嘅嘢去贏外地進口嗰啲啦。咁呢一樣嘢我哋夠唔夠贏呢？咁呢個咁當然係唔夠啦。即係亦都唔係淨係靠呢一樣嘢，亦都唔係所有農作物都係靠呢一樣嘢去贏人啦。咁但係我就話，所以唔係每一個農作物都適宜去做加工，或者需要去做加工，甚至乎有啲嘢你最好唔好加工。你有啲我哋好似我哋成日我哋啦，即係最出名種粟米，你最好咩都唔好做，直生拍你生拍咧就最唔嘥啦。你唔好你煮啊，你烚都覺得你有啲嘥啊。咁呢一樣嘢咪就係都要因應翻嗰個農作物係邊個種啦？即係嗰個農友可能其實佢就係想去做加工品嘅，好似俏姐呢啲。其實俏姐都唔係淨係做加工品，佢都種好多其他嘢㗎。咁但係咁呢個就真係好，其實落到去個農夫個性格啦，佢點樣去理解個農場嘅營運啦，亦個市場有冇需要啦，同埋佢本身啲客有冇需要啦。最後就係佢有冇一個 network 去做呢啲加工。如果佢冇嘅，
咁其實佢已經基本上可以完嘅，佢即係唔會諗呢啲，佢就會專注去做原形嘅食品咯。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好嘅 round up，係即係我哋又講呢個本地菜嘅加工，其實就好似本地同加工係咪有一個即係矛盾咁樣？你話本地就都唔係梗係好即時啦，嘅你好新鮮啦，但係加工又好似你係即係就係做咗啲多餘嘢咧，係咪咁樣？咁其實本身有好多加工，譬如頭先講話菜乾啊咁樣係即係一個手藝啦，都有啲朋友係做即菜咁樣。我諗起一個例子就係我嘅一個農友啦，阿 Lemon 啦，即係佢係種一啲比較，因為佢阿媽係貴州人，咁所以佢會種啲比較特別嘅辣椒，佢會用佢嗰啲辣椒嚟去做辣椒油去做加工品。咁呢一種 unique 咧，就係可以令到佢有少少似就係有啲似俏姐咁樣，即係佢就係一定係要用呢一隻辣椒去做呢隻辣椒嚟，就係佢嘅秘方嘅一部分嚟嘅。咁呢個 unique 咧，就係冇其他辣椒可以取代到啦。咁佢嘅加工咧，我就覺得係有一個不可取替性喺度啦。係啊係啊，即係嗰個加工，你究竟係好被動地覺得我而家太多農作物啦，燒唔去，所以就唯有方便好坦白講，保存啦咁。我當年做酒都係因為有好多 S 級以下嘅需要燒。係啦，咁但係同時間都可能係有啲自己主動出擊嘅位嘅，即係譬如你已經諗好咗，超姐咁樣諗好咗。你已經諗好咗做啲乜，或者甚至乎你喂呢個秘方係我家鄉帶過嚟香港種，我就一定要用呢一隻辣椒先做到嘅，其他都唔得㗎，減分嘅嚇咁。係啦，即係嗰個農作物係要咁樣做辣椒醬，呢個味道先至係佢想呈現嘅一件事啦。所以加工又變咗係俾佢發揮，俾佢去將呢個農作物變成一個即係新嘅一個產品嘅一個角色啦咁樣。咁其實可能都展望啦，即係我覺得好似 Lemon 或者即係我話做呢個花啊或者其他產品咁樣，即係同個人嗰個經歷或者興趣係好相關嘅。咁所以要揾一個喺香港嘅農地度生長到嘅作物，然後做一個產品，無論佢係講新鮮定係講佢加工調製烹製嘅嗰個技術都好，即係揾到一個咁樣嘅狀態，然後消費者係埋單或者係有一個銷路，令到佢自己可以營運到，但係都唔一定淨係講錢嘅，係啦，即係揾到個味道自己開心，係有嗰個樂趣咁樣。咁其實就係可以 keep 到大家不斷咁樣去做實驗啦，試下種、試下整、試下食嘅一個過程咁樣啦。好，咁我哋今日咧呢一個節目就差唔多啦。有啲朋友會問喂，呢個節目幾耐更新一次啊？咁我哋咧想咧就2個禮拜更新一次嘅。咁但係點解我哋1個禮拜之後又見面咧？就係一來就嚟新年啦，唔係我哋要即係同埋第二樣嘢就係我哋可能喺早期我哋都會想即係有好多唔同 topic 都想分享多啲先。咁我哋之後咧就會維持翻大約2個禮拜更新一次啊。通常係遲唔會早。只有遲唔會早嘅，係啊，咁所以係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咧就會真係講下啲原型嘢啦，我哋真係講翻我哋要講嘅蓮花嘅農作物啦。咁啊，今日出街嘅時間應該就係2月初2月嘅上旬啦。咁即係農曆新年，咁啊蘿蔔糕啦、年糕啊呢啲應節嘅食品之外咧，咁最應節嘅一定就係講緊一啲鮮花啦。咁雖然我覺得其實喺而家已經呢個擺花嘅文化已經係慢慢落緊去㗎啦，但係喺個夕陽嘅時候，仲有啲咩嘢發生緊呢？咁樣咁我諗可能喺未來呢1-2個禮拜，大家都會見到好多呢啲討論嘅，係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再同大家見面。好，拜拜拜。拜。